日就落喺佢聽日開鋪之前，我哋就要落晒單。個原因係咩？佢每一日都變化緊，真係㗎，佢每一日個數量都變化緊。咁我哋唔冇風險啦，我哋唔接嗰啲預訂啦。你等先，我搽翻個唇膏先，真係太蒼白啦我個人。因為我啱啱嚟諗住其實我係偽素顏嘅而家，我淨係搽咗少少防曬加粉底啫。咁諗住嚟到會有時間化埋我半個妝，原來係冇嘅。係啊，所以我而家搽翻先，我費事大家以為一路叫我飲水，以為我病，我精神好好，今日精神好好啊。不過上鏡一唔搽唇膏比較蒼白啫嘛，你睇下我，精神幾好，即刻精神好晒啊，好嚟，上多個先，上多個旅行款俾大家。你頂帽即係咩意思啊？哦，唔緊要，你擺住先。我陣間去同佢哋係啊，我自己堅強住先。係啦，我有兩哇啲帽好似人哋啲配貨 Hermes 咁嘅。哇，啲帽抵喎，但係配貨 Hermes 咁嘅喎。嗱，準備好啦，後生仔女必備㗎啦。如果你話阿仔10零歲、20零歲，喂個個都想買㗎啦。個個都想買呢一個品牌㗎啦，阿媽田哥仔咧而家紅到個個明星都用，咁你話啲仔女而家又追開明星嘅，你叫佢哋如何是好啊？但係佢唔係話要你買1萬幾千喎，200幾蚊你氹下佢哋開心啦，買啦，因為呢個真係你哋粉絲許願咧，我哋特登過嚟做㗎。我哋特登過嚟做㗎，所以你見到我哋個價錢真係好平，真係好抵。嚟啦，黑色呢頂啱啱轉門店先有貨啫，之前一直都冇貨嘅細 logo， 大 logo 你見得多，細 logo 係超少有，但係我哋超級無敵平啊！我哋超級無敵平啊！我想問下，佢黑色個庫存加舊嘅又冇晒咯，等陣先。等陣先，好明白。睇下先，黑色有冇人仲未買到？黑色又冇晒咯，係咪好正先？好，跟住我上埋頂帽先。我上埋頂帽先，關鍵就係 AN 啊！如果中意黑色嘅話咧，200幾蚊啫。200幾蚊啫，你真係抵到爛嘅，冇可能你自己嚟買到呢個價錢，真係貴同埋麻煩。你自己嚟買又要搭飛機，又最新款，跟住而家店裏邊都冇貨。呢一頂就係啱啱我哋臨時加嘅，現場一見到佢有貨，我哋就即刻加啦，我哋就唔等啦，即刻加啦。中意黑色嘅話，係 AN 啊，唔係 AR， 黑色係 AR， 唔好意思啊，黑色嘅係 AR1。黑色係 AR1， 如果中意黑色係 AR1 啊，帶俾大家睇下，男女同款噶啦，呢頂男女同款嘅，睇下先，等一陣先，我飛得太快，我睇唔到啊。個袋加更新咗啦，有貨係試下 B1 啊，睇下先。foundation 咧，嗰個咧，佢有貨噶，你揀翻霧面定係水潤就得噶啦，佢本身。得2個色㗎咋，佢本身會自己調色㗎，所以我之前set 咗我3個顏色，其實係錯㗎，佢本身係用咗4個因子，所以會自動調色㗎。你只係需要揀翻你係霧面啦，定係水潤就得㗎啦。好，跟住哇，我 feel 到阿哥哥嚟會捉我走喎，等我陣先，因為我行咗出去間鋪頭度，等陣先，我行翻入嚟間鋪頭度先，行翻入嚟又個光線又有問題，係啦。因為好似好唔啱咁添，行咗出嚟個鋪頭度。等陣先，我企翻入嚟啊！企翻入嚟。好啦，嚟啦。嗱，如果中意呢個係黑色帽仔，關鍵就係 AR1 得30頂啫，30頂啫，多我哋都唔敢 set 啊。哇！但係個光真係好死亡。你等我陣先，我諗辦法調整下自己先。我覺得身份地位係自己俾自己。我諗辦法企翻一個，我覺得光線比較適合我先。好，呢個光線係我最靚噶啦。好嚟，如果呢個頭圍係幾多？佢有得校噶，free size 噶，佢係男女同款，寫明free size 嘅，後邊係有得調校嘅，可以校到好闊噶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得調校嘅，我其實算大噶，我平時要戴緊58噶，咁你再細啲都得噶，我平時係要大頭妹嚟噶。
我大頭妹嚟㗎，所以我個身形唔合比例㗎。好多人見到我都話唔似咁肥㗎。係啊，咁如果我戴到嘅，大家都戴到㗎啦，男女同款嘅。我平時戴開男裝帽嘅，男女同款，型到爆㗎啦。買翻餅俾阿女啦，得30頂啫。關鍵字係 AR1，關鍵字係 AR1啊，自己買啦，自己搶啦，抵到爛啊！呢頂係你會覺得自己買咗之後值回票價，同埋細 logo 啊！而家啲後生咧唔中意太大 logo 噶嘛，咁呢一款係真係做到低調，但係又有品味，仲要平 Adidas 嘅價錢喎，係 Adidas 嘅價錢咋？係啊，未有紅包雨啊，唔好洗我版啊！我睇唔到留言啊，如果唔係，睇下先，可唔可以孭多次個袋仔？係咪細嗰個啊 ？B1 啊？梗係得啦，其他人就唔得噶啦。嗱，今晚你哋原諒我節奏會慢少少，點解咧？因為靚女老細不停揾緊貨啊，即係佢要揾翻啲貨出嚟啊，所以你哋原諒我個節奏會慢少少，跟住我哋當輕輕鬆鬆，即係大家當輕輕鬆鬆睇直播，好冇？嗱，嚟啦！如果我個節奏太慢，唔好鬧我啊，因為我哋都要揾翻晒啲款出嚟啊。好啦，呢個孭多次俾你睇，可以當斜孭㗎。可以當斜孭仔 B1，關鍵就係 B1，加到已經加到200個俾你哋㗎啦。加到200個，我哋要跑晒幾間分店先夠貨俾你哋噶，所以呢個你係買到賺到啊，靚噶啦！我保證呢一個你買咗翻去，你唔要阿仔阿女都要啊！我都係想講啊，呢個又輕，你知唔知？呢一個我自己同靚女老細都買咗俾自己個仔，所以我。